哇！即係嗰度角球啫。咁啊，提大家咯喎嚇，咁啊可以玩遊戲贏大獎。咁啊上咧就係 www.i-cable.com/lg 嗰度玩啊！呢一個咧就係最佳球員嘅遊戲，有機會贏到42寸 LG Infinia 無線 LED 背光。好啦，電視一部，會唔會係你咧？嗱，上半場啊，已經走甩過佩奧爾一次啦。咁啊，嗰次咧佢就頂到咧就係緊緊要微出。今次佢揾到個入球，有機會攞呢個 Man of the Match 喎。係啊，佩奧爾往往喺啲好關用嘅。之前啲西班牙國家打比啊，哇！呢個波泰山壓頂啊，食應晒個波啊！普天同慶就普天同慶啦，照壓得贏啊！咁啊，西班牙咧喺16強、8強到今場4強，會唔會都係1-0淘汰對手咧？要睇埋落去先知啦。哇！呢個波見到佩奧爾啊，由禁區外一路衝入嚟啊，有埋助跑，然後起跳壓到影應啊！佢話碧基，你唔好同我爭食啊！呢個波獅子搖頭啊，真係。好啦，西班牙憑住佩奧爾嘅波1-0領先。